好啦，咁咧就又係同主嘅旅程啦。嗱，上文講到咧就主咧就用一個銀仔啊，去即係將嗰個一個好深含嘅意義啊意思啊講咗出嚟。咁啊，上次啊比較趕啲啊，即係其實嗰個內容咁豐富，我要用長啲時間，但係即係盡量縮短去啦，精簡啲啊。咁啊，今日咧想再提一提就係即係佢用個銀仔個比喻係十分好嘅。咁佢話即係嗰個銀仔上邊有個Caesar 嘅頭像啊嘛。咁佢就話：你就將 Caesar 嘅嘢交翻俾 Caesar 啊，神嘅就交翻俾上帝啊。咁啊，同一個銀仔嚟嘅噃嚇。咁所以咧，其實佢喺嗰個耶穌嗰篇道嚟講嗰時候，係講緊兩種功能啊。一種就係本身嗰個銀仔嘅功能啦，另外一種就係神歸神嘅意思，即係話更有意義㗎啦嚇。雖然你用個銀仔，個個都係攞銀仔嚟買嘢啊、交稅嚇，而家係交稅時候啊，可以諗一諗啊。咁但係係咪交稅用得嚟有意義咧？咁呢個就要好好嘅問題啦。我哋以前香港人啊，我哋中意講就話，即係話人哋啊，就係食飽就瞓啊，瞓飽就食啊，話人嘅生活咧就好似隻豬咁樣啊，最後俾人劏啊！呢一種即係周而復始嘅，好似冇乜意義嘅我叫功能生活啊。咁而呢一種生活係咪榮耀上帝嘅咧？有冇意義嘅咧？係基本上即係好似隻豬咁樣，就真係冇乜意義嘅噃啊！咁但係如果我哋生命用得對嘅話咧，咁樣呢個就係有意義嘅生命咯喎。咁呢個就係上帝賦予嘅啊。咁而每個人都有嘅噃爭在你有冇去用嘅啫喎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怪上帝。喂，你都冇同我講，唔係嘅喎。我哋個個人嘅生活都一樣嘅啦，基本上係咪飲食作息，但係你飲食作息嚟有冇意義咧？咁樣會唔會做到一啲意義嘅嘢咧？咁樣咁就呢個就係上一環主耶穌講嘅嗰篇道。咁之後咧咁記住喎，上次咧點樣引發耶穌講呢段説話嘅？有人試探佢啊嘛，係咪點不知就試唔到啊，仲俾佢即係講完之後直頭冇聲出。咁除咗呢一班人走去試耶穌之外咧，就仲有另外一班人咧，好似現今嘅啲神學家或者係讀過下書嘅人就走嚟又走嚟試探耶穌喎咁繼續繼續讀俾大家聽呢個咧就係路加福音嘅20章27節到40節好快咁讀俾大家聽好有意思嘅又係咁咧。佢話撒都該人常說就沒有復活嘅事嘅咁有幾個嚟咧就走嚟問耶穌喎，就問喂，夫子咁就係摩西咧就即係為我們寫着說人若有妻無子就死了咧佢啲兄弟咧就應該娶佢為妻，為佢哥哥立翻後生子立後。咁有7兄弟第一個娶咗妻沒有孩子就死了咁第二個第三個也娶過他到7個咧都娶過他，但係咧冇一個留下孩子就死了咁樣。最後婦人都死了即係夠晒刁轉好，這樣當復活嗰時候究竟他是哪一個人嘅妻子咧？咁樣因為他們7個人都娶過他咁樣呢啲咁刁轉嘅問題。咁耶穌就話這個世界嘅人咧就有娶有嫁唯有算為配得那世界嘅與從死裏復活嘅人咧就不娶也不嫁嘅。咁因為咧他們不能再死和天使一樣，既是復活的人，就為神的兒子。咁至於死人復活摩西在荊棘篇上稱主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
就只是明白了啊，神原不是死人的神，乃是活人的神，因為在他那裏人都是活的。有幾個文士說：啊，夫子，你說得好，以後他們就不敢再問他什麼。OK， 咁啊，讀完啦。好，咁啊又係平時咁啊，好快咁 go for 一啲，即係 go for 一啲咧，就係即係大家唔係太過清楚嘅嘢啊。然後我就將嗰個主要嘅意思講出嚟啊。咁你話撒都該人啊係咩人嚟嘅咧？啊，其實佢哋都係猶太人，都係佢嗰啲文士啊、法利賽人。不過呢一族嘅人咧，佢哋就唔信有復活嘅咁樣。咁而你睇到佢哋問嘅問題咧，就十分刁鑽。嗱，呢個咧就係猶太人嘅習俗。我唔知道譬如中國人有冇啦。咁基本上就係如果即係有兄弟啊。咁就如果大哥啊咁啊走嗰陣時候咧，就冇仔女嘅話咧，其實其他兄弟咧喺猶太習俗啊，就要頂上即係娶咗大哥嘅老婆，然後生翻個仔。但係如果個仔咧就唔跟自己嘅喎，係跟翻大哥嘅啊。嗱，呢一個咧就係其實為佢哋即係個家族啊留後裔啊，係啦。嗱，咁呢個習俗我諗我中國就冇乜點聽過啦嚇。咁但係咧呢個習俗其實喺猶太人嚟講其實都重要嘅噃，因為即係當時時時打仗啊，啲人啲男丁唔喺度噶嘛。咁如果嗰個家佢係冇後裔嘅話咧，咁就基本上佢嗰個支派咧就滅噶咯喎。係啦，就滅噶啦。咁所以咧，佢哋係有義務要幫人立後裔嘅嚇。咁其實對嗰個娶另外嘅即係兄弟嘅妻子去幫佢立後嗰個，其實係冇着數嘅嚇。第一就係咩咧？因為你生咗出嚟係你養嘅，但係個名義上唔係你嘅喎。係啦，咁所以咧，譬如話以前啲農耕社會。咁你即係幫人白養兒子，然後幫人哋繼後香燈咁嘅意思嘅即係有少少借種咁嘅意思啦。咁而呢個就係猶太人嘅習俗。嗱，呢種習俗咧同聖經嘅都係有關嘅。喺邊度有關咧？就係我以前提過嘅，就係當上帝睇我哋譬如話上帝同我嘅關係咁樣啦。佢其實唔係淨止睇我呢一個人嘅喎，佢係睇我以後嘅後代嘅喎。所以當上帝同我講嘢嗰時候咧，其實佢同我個仔、同我個孫、同我個孫嘅孫講嘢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嘅事，係一個亦都唔係一個家庭嘅事，而係一個家族嘅事。你記住呢個觀念係家族咁所以咧。當神睇即係譬如同上帝即係有嗰個聯繫嘅話咧，呢個關係唔係單止你㗎，係單止去延後到好多好多個代。喺聖經時時講嘅就話千代千代萬代萬代，你估咁容易啊？即係如果你即係富不過三代即係咁講咁嘅話，你諗下，其實你要將嗰個家族要成傳三四代已經唔容易噶啦傳到一代都唔容易啦。其實如果你話要千代萬代嘅話，我諗只有上帝先做得到咯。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家族觀念喺猶太族嚟講，尤其是佢哋係神嘅選民嘛，佢更加清楚呢種觀念嘅。所以咧佢哋好強家族觀念嘅，係啦。咁所以咧希望同呢度大家有個分享啦。不過咧，你發現呢個撒都該人有啲問題嘅，佢係 take 咗個 presupposition 就係如果有復活，然後先至會有嗰個實質嘅問題。嗱，咁呢種咧就唔係去尋找真理嘅態度，佢基本上係辯駁耶穌嘅。係啊，因為佢根本就唔信有復活噶嘛，呢班人。點解佢會當有復活嚟咁樣問耶穌？咁就好明顯佢係去
因為第一佢自己解唔通，佢唔明，所以佢揾呢個難題去走去難耶穌，係啦。咁似唔似啊現代嘅神學家或者係哲學家咧咁樣專揾啲嘢嚟拗嘅？係啦，OK。咁呢度即係提一提，等大家知道咧，呢個對答其實係如果你聽下咧咁刁鑽嘅嘢，唔係嗰啲即係轉牛角尖嘅人係點會問得出咧？係咪啊？咁但係佢又睇漏眼喎嚇，耶穌點答佢咧？啊，佢話即係呢個世界啲人有嫁有娶，但係復活嘅人係冇嫁娶噶咯喎啊！咁所以咧，其實佢即係從聖經嘅角度咧啊嗱，從佢哋嘅撒都該人嘅神學角度就係矛盾嘅啊。咁但係從聖經嘅角度咧就唔矛盾嘅，因為復活咗嘅人係冇嫁娶。其實嗰時你問嗰個問題根本就係邊個係妻子邊個丈夫，基本上已經係唔重要噶咯喎。哦嗱，咁呢度咧答出一個真理啦。就係話，原來呢個夫妻關係咧，只係地上先至有嘅啫，到天上嗰時，再唔係一夫一妻嘅咯喎。點解咧？好簡單啦，因為全部都歸一啦，去到神裏邊，全人類啊，在神裏邊都係一體，再冇分離我，係啦，就咁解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嗰陣時已經唔係夫妻關係咁簡單啦。已經係融合到係群體，而且係全個人類都聚埋一點，基本上都冇乜分離我噶啦你係會仍然有係個體嘅，但係你再唔會係覺得，咦？你同我有咩分別咧？咁樣係啦，人與人之間已經再冇分別啦，差唔多咁講仍然都係有個體嘅話。咁喺呢度再提到一樣另外一個概念就係佢哋不能再死喎。就天使一樣係啦，咁所以咧原來咧我哋走咗之後好似天使咁樣喎，唔係冇咗嘅喎嗱，呢度講啊，同天使一樣噶咁即係話咧穿牆過壁飛來飛去呢段經文俾我哋睇得到之後，原來走咗之後，原來好似天使咁樣嘅 ，OK 好咯，咁仲有最後一個就係。既然復活咗，就稱為神嘅兒子啦所以咧，你睇到嘛？我哋人生咧其實有兩個身份嘅，同一時間出現係啦。喺呢度大家見到大家嗰陣時候咧，我哋就用人子嘅身份面對大家咁但係人子背後都係神子嚟嘅噃神子嚟㗎，同一時間。只不過你冇察覺啫嘛因為大家擘大隻眼，淨係見到我個樣啫嘛，但係你見唔到我靈魂㗎，係咪？咁但係當我人子嘅身份離開啦，咁但係我神子嘅身份繼續嘅噃，冇停過㗎由出世到我走咗之後，都係同一個。其實間接上即係講多兩句啦都唔算係神學嘅，即係呢個推理嚟嘅啫既然我地上嘅身份走咗，我個神子身份繼續，咁其實我未出世之前，我係咪已經存在嘅咧？呢個咧就喺舊約聖經度有人提過呢個問題嘅其實係嘅，因為咧創世以先咧，其實神已經做咗我哋噶啦，爭在你未出世啫。呢個遲啲再講呢個好有趣嘅觀念至於再繼續，佢又再講多啲概念出嚟啦佢話死人復活喺摩西講嗰度嗰陣時候，佢話亞伯拉罕嘅神、以撒嘅神、雅各嘅神咁樣，咁一大班人嘅神，佢最後再俾埋解釋就話，原來神唔係死人嘅神，原來係活人嘅神咁因為咧喺裏邊人都係活着嘅咁樣，咁即係咩意思咧？呢度你要細心啲諗啦。其實喺神嘅眼中，我哋係冇死過嘅噃。喺聖經裏邊咧，有一兩個人我唔知可能起碼我記得有兩個啦，會唔會有第三個我唔好記得。佢哋係冇經歷過死亡嘅，直接去到神嘅上邊嘅。咁但係其他人咧，我哋叫佢就係睡咗嘅啫，瞓咗覺嘅啫。上帝冇當佢哋死咗嘅喎，只有人先至會覺得嗰個人係死咗嘅啫。呢個概念緊要啦。
即係話咧，如果你從人嘅角度啊，如果你冇神嘅角度嘅話咧，咁真係啦。如果你走咗，佢真係走咗啦，因為佢冇嗰個永恆嘅概念啊嘛。咁但係如果從神嘅角度，從聖經嘅角度啊，亦即係同基督徒嘅角度嘅話，原來佢啲人係冇死過噶。聖經呢度講得好清楚啊，就係咩咧？係話佢係活人嘅神，在他那裏啊，人都是活着的。嗱，呢句說話好緊要，唔係代表我哋死咗之後復活咁樣啊，唔係喎，個概念唔係。一路都冇死過，由頭到尾都冇死過。呢個就即係聖經裏邊啊最直接解釋復活復活唔係我哋死咗復活，而係根本就冇死過，因為人在他那裏都是活的。呢個緊要啦，原來冇死嘅，喺神裏邊係唔會有死亡嘅。咁所以咧，唔係話我哋要即係百年歸老，我哋先至復活見到上帝，唔係，唔好搞錯。而家今日我哋一樣同上帝一樣有嗰個關係，係啦，係永活嘅，唔會係今日同最後真係我走咗之後係有冇分別？冇分別，係啦，即係話我同上帝嘅關係由呢個刻到就再之前啦到將來咧都係同一個關係，係冇走過嘅。咁所以咧其實調翻轉頭嚟講如果你有多啲邏輯嘅話，即係話喺我未即係當我走咗之後，我同上帝嗰個關係同我同佢個溝通，今日都已經存在啦。哇！呢個緊要啦。換言之係咩咧？即係話我預先知道，預先知道將來發生嘅事即係唔好諗住呢啲係之後嘅事。你要今日你已經知道，今日已經係。如果係嘅話咧，你想唔想八卦知道下？喂，我以後走咗之後會係點嘅咧？其實你而家應該已經知㗎啦。你又唔使等到嗰時已經知，你而家應該已經知，因為又再讀多次活人的神因為在他那裏人都是活的。我而家已經喺神裏邊啦，係啦，咁之後我呢條命完咗之後，我咪繼續同佢一齊咯，冇分別，係啦。嗱，呢個咧就係即係聖經最 direct 嘅 reference， 就係原來喺神嘅角度，喺聖經嘅角度，人係唔會死嘅咁但係你要喺佢裏邊先得㗎，係嘛？你唔喺佢裏邊嘅話，嗱，聖經冇乜點講嘅，即係曾經有個比喻講過就都幾慘。不過但係喺聖經同神嘅角度就係人在他永係人都係活的咁樣。OK， 好啦。咁就呢度咧就講完啦嚇。咁後邊即係嗰個文士就講你説得好，之後佢就唔再咁問佢啦，因為咧因為啲文士係喎，點解你唔講我都唔知，佢都覺得羞愧啦。佢唔敢再問佢問題，因為佢耶穌俾佢哋嘅答案嘅深度係比佢哋自己知嘅嘢多好多啊！根本上自慚形穢，佢都唔再敢去試探耶穌啦。OK， 好，咁呢度就呢個經文就同大家咁交代咗啦咁同我哋有咩關咧？頭先我提過啦即係原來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同上帝對我哋嘅祝福係以家族觀念講嘅，唔係對你個人講嘅。即係呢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咧，就係唔係上帝淨係同我同上帝我唔使理其他人嘅。咁呢個觀念係錯嘅，呢個 number one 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嗰啲人係冇呢種觀念嗰陣時候咧，你就發現啲人做嘅嘢咧就會好極端啊！因為佢哋時時都講好，即係尤其是美國啦我哋好講嘅個人獨立係咪 individualism 當你好強調你嘅 individualism 嗰陣時，你冇咗呢個家族觀念。我今日嘅決定
就係我自己承受、我自己接受嘅啫，係我嘅啫。而呢一個就好錯嘅觀念，因為有好多好後生嗰陣時候啊，因為冇一個家族嘅觀念啊，舉個例子，如果你湊佢變咗性嘅話咁你會對你個家族有幾大影響咧啊？因為如果你淨係 individualism， 你就係講自己嘅啫嘛，你唔講其他人㗎啊。咁你咁樣做，咁你會對你個家族啊嚇，唔止係家庭啊，家族有好大影響嘅喎嚇。咁所以喺呢一度即係有家族觀念其實都幾重要啊。你冇咗咧，個家庭嗰個系統就崩潰㗎啦。咁呢個 number one 啊嚇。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似嗰啲撒都該人咁樣，想提一提就係其實佢問嗰個問題，佢本質上其實佢哋唔信嘅，佢純粹係包拗頸嘅啫，當你有，然後就俾個難題你，去走去考耶穌。咁其實嗱呢啲就有機心去試探耶穌嘅。咁但係亦都可以提醒大家就係其實我哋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太明白，好似耶穌講一大堆説話咧，佢個深嘅含義，其實你話我未信主之前，我係唔明嘅喎。咁如果我唔明嘅時候，我梗係用啲唔明嘅態度去嘗試去明白你哋啊嘛，係咪？明白啲基督徒講乜嘢？咁其實係明唔到嘅，基本上嚇。咁所以咧即係從你冇宗教角度去睇翻基督徒講嘅嘢嗰陣時候咧，就會覺得奇奇怪怪咁樣嘅嚇。譬如話有冇神嘅咧咁樣啊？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啊，呢個大部分嘅人對上帝嘅觀念都係錯嘅，因為我哋未信主之前啊嚇，我哋係用緊嗰啲叫民間信仰嘅所謂拜神嘅神去明白基督教講嗰個神根本就兩回事。雖然大家用埋同一個名，但係我哋以為基督徒講嗰個上帝咧嗰個神就係佢哋拜緊嗰啲神，係兩碼子，根本就兩回事啊！咁呢個咧對我嚟講，信咗主之後原來我搞錯咗我相信大家都搞錯啊！如果你未信主之前你又唔讀聖經，咁去到聖經啦，係啦，咁我亦都曾經去睇過聖經啦，我好認真啦，因為我啲好朋友都係基督徒，咁走去睇下，但我又睇唔明喎咁而且仲係好荒謬添嘛，咁覺得好荒謬啊，咁好明顯啦！而家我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原來我睇漏眼智慧唔夠，原來睇得唔明咁所以咧，如果你俾多啲心機睇清楚，咦，原來聖經係講緊另外一樣嘢嘅喎。好啦，咁即係又同大家澄清下，原來聖經係咁樣睇嘅。好啦，又講到福音啦，呢班基督徒時講咩福音咁樣，咁我就拗晒頭咩福音咧係咪有個福袋嗰啲咁嘅嘢嚟㗎啦咁原來其實福音最重點係咩咧？你要明白我哋原本嘅質地究竟我哋人嘅原本質係乜嘢咧？咁樣原來係有兩種生命結合一起嘅喎咁樣嘅時候，咦？唔係淨止呢度一條命，仲有另外一條命，點解我唔知嘅咧？咁樣呢個就係福音咯。好啦，到即係福音都唔明白，原來我有兩條命嘅話，更加唔使講就講復活啦。復活你更加唔會明啦。咁但係復活係喺基督徒嚟講係個見證嚟嘅噃見證？喂，我都未死，我都未復活，你點樣有見證啊？係啦，就係咩咧？好嗱，復活咧又係有兩種意思嘅，因為兩條命啊嘛，係咪？有兩種意思嘅咁天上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我哋嘅信仰信心係永不死嘅living forever 即係同上帝永遠一齊即係唔好諗住今日咧鬧咗上帝到我走咗之後就唔使找數，唔係上帝一路同你同在你今日問佢攞咗當然佢唔會問你攞翻，即係話你同佢有咩拗撬，你唔好以為貼埋隻眼就冇咗件事，上帝一樣會揾翻你。你嗰日係咪同我嗌過咁你都要交代㗎噃OK 永續不死living forever。好啦，地上嘅生命喺復活嚟講係咩意思咧呢個就大家都聽過㗎啦 ，never give up 即係如果你有神嘅生命喺地上嘅咧 ，never give up
好啦，即係話咩咧？永遠有盼望，係啦，仲有 always live and always love。你有冇發現咧？咁啊呢個意思對某種人咧尤其是現代咧，某種人咧係特別有鼓勵嘅。你以為你冇咗啊嘛？但係唔係咯，佢一定會翻嚟。你唔好以為佢死咗冇咗，但係佢一樣會翻嚟。有人即係覺得衰啲即係話同佢鬥長命咁樣，係啦，鬥長命 ，OK 好似即係俾人打敗咁樣好，我同你鬥長命咁樣咁你問一問個問題嘅係邊個長得命？邊個長命得過上帝咧？咁樣冇啊嘛，咁始終有一日會翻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係唔會絕望嘅。呢個就係復活喺地上嘅真正意義，即係話我哋唔會跌，唔會話一跌就不起，我哋永遠有盼望，永遠有希望。咁當然呢個係地上去點睇復活，但係復活真正嘅意義，記住用翻嗰段經文去鼓勵大家，乃是活人的神，因為在他那裡人都是活的。咁當我哋百年歸老嗰陣時候，瞌埋對眼，唔係去咗邊度喎，其實冇離開過，一樣同上帝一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時時講嘅盼望，就係原來我哋以前基督徒嘅親戚朋友到最後我哋都會相見嘅喎。呢段經文就直接耶穌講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復活嘅盼望亦都係基督徒嘅一個生活態度啦，可以咁講咁所以咧，希望呢段經文對大家有好嘅鼓勵。好，咁下次再見，拜拜。